即係如果我美國嗱，首先而家幅度咧，亦都係密啲嘅，咁我手轉頭先，咁我轉咗呢個咧，佢個 finish 就我收頭而家轉咗個咧 finish 個之後功能高啲，但係 range 個 button 咧就細啲，咁兩種唔同嘅。OK，suppose 我而家可以 test 咁咧，佢幫我鬆由頸咧開始做 depression，咁實際用嘅時候記住有個 shoulder brace 咧，譬如 Marco 可唔可以俾個 shoulder brace？你唔好做第二嘢。咁set down 好少少啦，咁呢個好多謝你哋，好 thank you。